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佢唔做運動。唔得。OK 嘅，唔使做運動嘅，你飲食均衡，加油係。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一個工作狂。工作狂。我係有得嘅。唔侍奉嗰種。呢個跨國運動。一半。基督徒，但係佢唔識煮飯。走喎！係中意食嘢，買外賣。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佢成日 po 自拍做 gym 相。唔得。哇！有咩問題啊？有咩問題？我要睇㗎。我覺得 OK 喎，不過我同佢一齊做。係係咯，我哋一齊做呢個。咁嘅感覺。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佢有異性閨蜜。你大牌啦！呢啲我哋係閨蜜。有咩分別？女性閨蜜就素心聲的朋友。行埋出嚟咁樣吉晒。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佢係牧師嘅仔女。 good 啊！一齊吸收靈氣啊！ good 㗎。靈修嘅氣味啊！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佢係着衫冇 taste 嘅。It's OK。我幫佢 style 嘅。 OK。我幫佢埋晒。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佢唔想生仔。加油！你嘅另一半開咗。加油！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佢3日先覆 message。哦，跑走。耶穌復活啊！佢係基督徒，但係佢好污糟。唔得。